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我哋頭先我自己啦，冇我哋啦，咁我拍咗3集，而家第4集有啲攰啦，係啦，所以就出盡出決啦，我哋快啲拍完，快啲去做自己嘢啦，咁樣吓，望一望海頭呢堆標啦，乜都有啲嘅，係啦，先介紹一啲，通常我 pattern 都係咁噶啦，講咗一啲架構啊，贈送嗰啲嘢先啦。咁今集冇贈送嘅，今集係都有，都咁你話呢啲都係跟埋送嘅，你都可以叫送嘅，即係買呢隻送呢隻嚇，咁都可以叫送嘅咁樣。不過我哋唔講呢啲最後留翻最後啊呢隻，最後嘅最後。呢隻唔係最後，呢隻尾二。Omega 先係最後，即係 Omega 咧，係啦，Omega 先係最後嚇。有興趣嘅朋友飛去最後邊去睇啦，呢隻 Omega 啦咁樣嚇。好，介紹咗一啲比較即係比較你唔可以話價值低嘅，只不過佢價錢真係平嘅標先係啦。呢一隻唔知大家識唔識叫杜法啊，德國標嚟嘅，係啦。睇一睇資料啦，200蚊只供加購嘅，即係你買其他標先可以買啊，冇得淨買噶，唔好問有冇得單買冇嘅。咁200蚊就唔係所有嘅，200蚊就係咧咁樣一隻，係啦。咁佢有3隻色嘅，咁所以你就話俾阿超聽，我要邊隻，係啦，我要邊隻咁樣咯嚇。杜法Made in Germany 嘅德國製造，二戰前嘅品牌。1930年翻山啦，係Bauhaus 同埋新古典主義風格，一睇就知係德國 style 嚇。NOS 石英啦，3隻顏色，37mm 配呢個咧就唔係原裝帶嚟嘅嚇。NOS Fosa 嘅快拆膠帶嚇，快拆嘅。有一滴1蚊，唔知啊，1蚊就拆噶啦，係唔拆啦咁樣嚇。總之有一滴啦，1蚊佢就拆到出嚟噶啦，嗰啲唔拆啦而家嚇。好新2016超薄大餅電啊，用超薄電通常都係較高級，係啦。咁就依粒咁嘅大餅電嚇。好，望一望啦，3隻色就有呢隻銀色嘅標面咯嚇，咁幾好睇嘅。咁你大隻幾工整嘅成隻標感覺係啦。咁你德國嘢係咁啦，襟用啦，工整啦，即係成件事係好整齊啊嚇，好企理咁樣嘅嚇。咁就做到晒所有嘢啦，係咯，即係一隻正常嘅標啦嚇。標底就有佢嗰個 logo 乜頭喺度啦嚇。咁呢條標帶啦嚇，係啦咁樣嘅嚇，膠標帶咯嚇。上手望一望，係啦。佢冇寫37 cm 都勁，係啦。我呢個 size OK 嘅，唔大唔細嚇，大細幾精神嚇，係啦。咁你睇埋另外2個標面啦嚇。咁呢個黑色嘅啦，膠貼仲喺度嚇。咁其他嘢一樣嘅啫嚇。NOS 嘅咁就成色上都 OK 嘅啦嚇，咁樣咁同埋200蚊啫嘛，即係你仲想點啊咁樣嚇？
咁啊，同埋呢隻藍色嘅啦，都幾靚嘅。反而呢隻咧喺燈光下睇，仲有多啲層次嚇。呢隻黑色就因為都係黑色咯，深色咁樣。咁但係呢隻你就少少燈光下睇就有深有淺咁樣，幾靚嘅咁樣嚇。係啦，都係有塊膠面喺度嘅，膠膜喺度嘅。咁你話我想睇下配落去條錶帶咩樣喎？咁啊係咁啲擺上嚟俾你望望咯，咁樣係啊嚇，係啦。咁你我自己覺得啦，藍狀呢隻紫色就唔係咁靚嘅，咁你可以自己再配一條咯，係啦，咁樣嚇，係啦。咁啊只限加購，咁啊加購係200蚊一隻啊，一隻。咁你同阿超講你係要咩色啦，咁樣係啦，咁樣咯嚇。咁啊即係咁樣為之一隻啦。咁啊呢度有3隻啦，咁樣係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再落去嚇，再落去咧就求其啦。咁啊精工啦嚟隻精工女裝嘅動能錶啊，係啊，女裝動能錶就比較少嘅。咁同埋，哇！你睇佢個面呢隻色，綠色都幾靚，幾特別啊，係啊，少見咯，我自己係嚇綠色錶面啊，設計啊都幾特別嚇。咁睇一睇啲規格先，600蚊，係啦，Keeptech 咁啊，人工動能3M62機芯嚇，係啦，咁啊30mm 嘅錶徑，17.5cm 嘅本圍，double lock 全原裝嘅。係啦，咁啊動能，咁你啊動佢就喐啦，係嘛？嚇，係啦，動佢就喐啦。咁啊望一望，咁啊有少少花嘅呢啲邊嚇，係啦。咁啊呢個設計啦，幾特別啦，呢個錶面係又好似一朵花咁樣咯，我覺得嚇。錶帶啦嚇，咁就顏色幾靚嚇，即係個配色幾靚嚇，即係咁嘅樣咯，係。咁你依度係啊呢個圓呢個係咪半圓嘅呢個圈啦？圈都幾特別嘅嚇，係啦。望埋啲釘，望埋啲望埋啲滴啦，係啦。OK，double lock，咁啊上手睇一睇嚇，咁就咁嘅，係啦。OK，係啦，女裝㗎啦嚇，咁啊比較少見嘅。好，咁啊再嚟下一隻，嚟一隻咩先啊先？嚟隻 CCCP 先啦嚇，上鏈800蚊嚇，火箭啊，咁啊近未使用品，35mm 嘅錶徑，彈弓帶，大約係17cm 嘅腕圍，咁望一望啦，咁啊上鏈。上年係啦，咦唔係好閒喎，但係我唔緊要咁，喐啦，係啦，唔閒都會 Y 都會整翻好俾你，先俾你嘅，係啦OK，咁啊 CCCP 啦，咁啊有個 logo 啊，有個係啦白色嘅錶面咯有金色框啊咁樣，係啊，彈弓帶啊咁粒的就冇嘢嘅，冇乜特別嘅咁啊彈弓帶咯錶底係呢啲唔開嘅錶底
係啊，咁啊戴上手望望啦嚇。我成日覺得咧，呢啲彈弓帶啲手毛長啲會夾到啊，係啊。咁我冇乜手毛嘅 OK 嚇，係啦，係啦。咁你呢啲都係買嗰個獨特性嘅啫，即係好少人戴呢啲咁嘅錶咁樣嚇。CCCP 比較特別啲咯，咁樣係好。係啦，啲露嗰下邊個出嚟添，等陣先嚇。點解嗰個先講？露一個 Omega 出嚟。我嗰支嘢唔知喺度，係啦咁樣嚇。好，再嚟下一隻。咁啊，鐵達時嚟講就係啦，古典嘅皮帶錶啦，大錶面啦嚇，自動嘅星期日曆月份24小時嘅錶啦，透視底，杏色面嚇，杏色面咁啊41mm嘅錶徑啦，係啦錶徑啦，大隻嘅古典款式，全原裝嘅，咁啊自動錶睇下行唔行啦，係啦。咁啊，鐵達時啦，咁你見到個底紋咧就有啲呢啲我唔知叫咩波紋啦，你可以叫係啦，波紋咁樣咯，嚇，係啦，咁啊，杏色面啦都幾特別嘅嚇，全原裝嘅，即係條皮帶都原裝嘅，條皮帶幾靚嘅嚇，咁啊有鐵達時嘅 logo 啦，係啦，透視底啦，見到個機芯嘅。跟住係啦條皮帶啦再望真啲個面先啊，係啦 ，OK，靚靚仔仔咯睇下先粒的有冇 logo 啊？有嘅，不過唔係好對號照，見到嘅係 OK 嘅大錶面咯，咁啊靚靚仔仔，呢啲款就好易襯嘅咧，款基本上係啊，斯斯文文出衫牛仔褲咁嘅 smart casual 都 OK 嘅嚇，係啊，幾好睇嘅呢啲，好，咁就再望嗱天長地久咧，又係鐵達時啦嚇，咁啊呢個 slogan 啦，係啦咁樣。好，鐵達時嘅 logo 啦，係啦，咁啊古典款式嚟嘅呢啲就非常之咁好睇嘅，好，再落去咧就再睇睇啊，咁啊依兩隻啦，1000蚊嘅海鷗舊裝80年代嘅自動錶，係啦，咁啊1000蚊，瑞士機芯啦 ，ETA 2872機芯，咁啊36mm嘅錶徑，19.5cm 嘅碗圍，全原裝嘅咁望一望啦，係啦，咁呢啲位有啲瑕疵嘅咁唔介意嘅 OK 咯咁80年代嘅錶係有翻咁上下歷史嘅都即係擺得咁耐都保存到咁，都算係唔錯噶海鷗嘅 logo 啦望真啲塊面啊，係啦，唔錯嘅係有少少瑕疵嘅啫，係啦，咁呢啲唔知啲跡定咩咯，係咯 ，OK 嘅，咁就自動錶啦，咁頭先睇都行得 OK 嘅咁上埋手啦，咁睇下開唔開？開唔到啊！呢個好實，OK 咁睇下應該開唔開到個機芯啦，咁就
係啦，呢啲正常鋼帶錶咯，係咯嚇。好，咁啊，睇下可唔可以有機芯開到嘅，係非常之易開嘅。咁啊，開埋個機芯睇下，差少少，爭少少 ，OK。係啦，個機芯係2872啊，嚇，咁啊，瑞士製啦，都係啦 ，OK 嘅呢個嚇，好，咁就閂翻個蓋先，好，未閂實，係啦。得唔得？閂實嘅 ，OK， 好閂實。好，跟住拉屎，你可以話兩隻嚟嘅，因為呢度咧就有一隻係送另一隻錶，頭先所講啦，山道士啊。咁呢，因為呢款咧叫百事，我諗佢係個配色係百事配色啦。就唔係做俾百事嘅，係啊，因為冇百事嘅 logo 喺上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山道士百事，咁咧所以 YY 好有心啊，1600蚊，咁啊送埋一隻咧，真係百事錶俾你嚇，咁就膠錶嚟嘅。咁我哋睇咗呢隻山道士先啦嚇，咁係極少嘅嚇。咁係即係呢個配色啊，呢個真係極少嘅嚇。咁啊，90年代石英絕版舊裝2期嚇，跟住就係藥膏字啊，潛水嚇，即係個圈啦，係嘛？37mm 標徑大裝嘅，20.5cm 換位全原裝嘅嚇。咁望一望，咁呢個就係啦，潛水款啦嚇，係啦，咁啊黑色嘅錶面嚇，咁啊百事呢啲叫百事，即係佢顏色似係百事嗰個配色啦，紅紅藍藍咁咯，係啦，咁呢個就個圈啦嚇，藥膏字啦。好，Sandals 嘅 logo，望清楚呢塊面先，係咁有使用過嘅痕跡啦，係啦係啦，咁啊睇一條錶帶，係啦，Sandals logo 啦，咁樣個 OK 嚇。好，開埋咪上埋手俾大家望一望嚇，全原裝嚇，咁就係係啦。雖然佢有啲瑕疵啊，但係佢亦都膠貼仲喺度，係，所以唔知係咪有冇使用過啦。總之咧就唔係新淨嘅樣咯嚇，係啦，自己去參詳一下啦，咁樣嚇，上埋手俾大家望一望嚇，咁嘅，咁就係啦，少有咯，同埋特色咯，係啦。好，睇埋嗰隻送嗰隻百事先，真百事啊！幾有趣喎！佢呢個面係膠嚟嘅，呢個透明膠嚟嘅，用透明膠面嚟做啊。咁啊，百事 logo 啊，by 呢個 Chaff 啊 ，CHAFF 啊，嚇幾得意嘅嚇，紅色嘅針啦，係啊，用翻紅藍配色，紅藍白啦。
其實就係百事嗰個配色嚇。咁啊一條又係咁嘅標帶啦，咁樣嚇。咁啊係啊！啲頭先嗰隻已經開埋個機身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就標底冇嘢嘅嚇。咁啊上手啊咁，呢啲收藏嘅啫，即係玩嘅啫。咁啊送就俾埋你啦，咁樣嚇。啊咁呢隻石英標嚟，所以就唔會開機芯嘅，係啦。咁就嚇。OK，咁啊last一隻，last呢隻，咁啊呢隻有一啲嘢嘅，Omega 啦呢隻，咁就有塊膠面啦，咁同埋有個扣啦嚇。咁啊呢隻 Omega 咁就3200蚊嚇。136啊0090嘅型號啊，70年代嘅，咁啊上鏈，機芯係 KL 613嚇，兩方位調校，蚊跳日曆，35mm 嘅標徑，代用帶嚟嘅，送代用大鑊嘅耳扣啦，係啦，呢個係咪代用嘅呢個？Omega 係啊，呢個送嚟個15mm嚇，呢個耳扣。咁啊原裝膠咧就唔想磨啊，咁佢就換咗塊膠面，原膠就俾翻你嚇。咁上手咁你上嚟望一望嚇，咁就Omega 啦嚇。係啦，望一望塊面啦。咁70年代嘅其實就正常有氧化係正常嘅嚇，係啦，但係都算保存得唔錯呢塊面，係 Omega logo 粒的嚇，咁個標底啦，係啊嚇。咁啊，行緊嘅嚇，呢條帶代用帶嚟嘅，但係就有翻條復古嘅皮帶啦，咁樣襯翻隻錶嘅年代感啦嚇，係啊，咁就呢個扣就應該係咪？應該扣唔係原裝嘅呢個嚇，咁所以就送呢個扣都唔係原裝。代用大鑊耳扣嚇，係啦，呢個扣應該係咪跟翻呢條帶嚇？OK，係啦，咁啊標底冇嘢嘅嚇，咁上手望一望，係啦，好好睇啊，條帶都襯得好好嚇，係即係令佢個感覺再升華咗嚇，咁。呢隻錶本身有歷史感啦，其實就好值得買嘅嚇，因為呢啲係買，即係你買新裝錶買唔到呢啲咁嘅感覺嚇。好，咁睇下呢個開唔開個機芯咧，試下先嚇，好似有啲困難，咁唔開啦，係啦。係揀膠啦，膠花佢唔係有嚇，咁好咁呢個 last 一隻喎，咁呢集就係咁多嚇，咁記得俾 like 啊、訂閱啊、分享啊、留言啊、買錶WhatsApp 啊、超哥啊咁樣嚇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